見唔到，跟住就落大雨。咁啊，麻煩揸定啲部機啊！咁我哋俾大家睇下呢個台灣嘅電子對後鏡究竟出嚟嘅效果喺落雨嘅情況下，大家成日問嘅問題，咁就係話個效果係點嘅咧？咁而家就做俾大家睇啦。好，望一望前面塊玻璃，係啦，攞望下前面。嗱，呢度咧就而家落緊雨嘅 ，OK。不過唔係好大雨啊，因為啱啱收細咗啲雨。咁然後呢個咧就係出邊落緊雨嘅效果啦。嗱，我哋可以望埋後面架車咯喎。哎呀，唔得先綠燈添。見到車牌嘅。